好啦，歡迎翻到嚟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耳機音響小教室啦。好，咁今日影片開始之前咧，未訂閱嘅朋友請幫我按訂閱啦。咁你嘅訂閱就係支持我哋努力嘅動力啦。好，咁今日見到有三盒嘢，兩個型號喺台面，咁分別就One More嘅最新嘅藍牙耳機，咁啊夾耳式嘅藍牙 S21。幾快又出咗對新版啦！咁啊，另外呢個就係呢個唔知有冇聽過2ZKAAI 呢個網絡歌手。咁我初時唔知佢係邊位嚟嘅，係有啲耳機工廠咁啊安排咗隻耳機，咁啊傾緊啲合作，咁啊啲 friend 就安排咗過嚟，咁啊代理商安排咗過嚟，咁啊個 friend 叫到幫佢拍段片介紹。咁啊嚟緊呢，我哋合作授權門市嘅會有售賣嘅，咁啊詳細價錢佢稍後會公佈。咁佢係邊位呢？原來佢係一個網紅啦，一個歌手啦。咁喺內地嗰邊嘅。咁我初時都唔認得佢，我係後尾先，咦，原來我有聽過佢啲歌嘅喎，係啦。佢都幾多作品嘅。咁喺介紹呢兩副耳機之前呢，咁就俾啲資料你先。咁呢隻呢，就係佢嘅入門嘅款式啦，係啦。咁好多人成日揾啲入門嘅價錢嘅產品啦，又想要一啲質量好啊、性價比高啊、聲音好嘅。咁我而家介紹咗呢隻俾你先。咁佢咧呢隻咧，咁就係新生代嘅唱作歌手啦。咁啊，未完結的愛啊，一個人記號，佢嘅代表作。好，咁呢隻耳機咧，佢有好多隻顏色嘅嚇，有好多隻顏色，冇錯。我哋望一望先。咁呢隻就係銀色拼藍色嘅版本嚟嘅。咁佢都係用一個 two pin 嘅設計啦。呢個有冇得換線嘅？應該冇得換線嘅喎，呢隻好似係嘛？有冇得換線？係啦，呢隻應該冇得換線嘅呢個設計，因為冇理由咁實啊。係啦，咁啊，你買嘅時候咧就可以選擇3.5mm 啦。咁啊，3.5mm 咪版啦，同埋 Type C 咪版嘅。好，咁我拎埋另一個白色出嚟俾大家做個對比啦，因為佢個價錢係有少少區別，係啦。咁唔同顏色咧，咁佢會有張隨機嘅卡片啦。係啦。咁呢個就白色，咁啊有個2ZKAAI 嗰個 logo 啦。咁啊，我個人認為啊，白色靚啲啊嚇。咁佢唔單止係聯名款咁簡單啦，仲係一個有3.5mm 啦、3.5mm 咪版啦，同埋 Type C 嘅咪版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咁條線都係正常標準長度啦，1.25米。咁就個腔體都戴得舒服。咁我覺得呢隻材料我都幾中意，親膚嘅材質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日常啲樹脂膠嘅材質啦。
咁啊，滿天星水晶鑽免工藝，咁啊送埋呢個皮夾盒仔套俾你咯，係啦，咁就音質啦。咁大家最關心買耳機，其實樣有啲客人啊，或者有啲朋友啊，就樣要行先，有啲係音質要行先。咁但係有啲就兩個都需要。咁其實佢呢隻中頻咧，我聽咗咧，我都覺得幾滿意嘅。低頻咧，我就覺得佢適中。咁但係有啲朋友好中意低音嘅朋友咧，就覺得呢隻唔夠。反而佢有另一隻型號啦，我嗰日同啲老友試聽咧，佢有另一隻中高端嘅 model 咧，我試咧我就覺得嗰隻低音多得滯，但我有啲 friend 咧就覺得嗰隻低音好夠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價錢啊，呢個定位咧，我覺得好足夠，係啦。咁啊，你要記住啦，呢條線咧係冇得去更換嘅，咁你就即係冇得去升級線，所以你購買前你要確定咗你係買乜嘢型號咯。咁如果你真係追求方便嘅，咁啊直接買個3.5mm 或者買 Type C 咁啊已經可以用噶啦。咁你想配一啲更加高質素嘅音樂啊，高質素嘅解碼啊、小尾巴啊，咁就可以揀翻3.5mm，咁你可以喺嗰邊做個輕微嘅調音啊、升級咯。咁當然啦，你方便係直接 Type C 吉落去啦。咁總括而言咧，呢個好有特色嘅耳機啦，咁佢有聯名款嘅外觀啦，咁啊領先同價位嘅單元嘅技術，同埋一個非常好討好嘅甜嘅人聲，我都覺得好滿意嘅，係啦。不過我利益申報，我係比較中意佢3.5mm，跟住因為我哋本身叫做唔好話博唔博主，唔好話 You 唔 YouTuber 啦。本身玩開耳機嘅朋友，或者本身有玩開 IEM 嘅朋友咧，咁身上一定會有最少會有幾條嘅小尾巴或者嗰啲解碼啦。咁如果你之前睇我拍過，都記得我講我有用過 Audio Direct 啊、iBasso 啊，唔同嘅品牌啊，咁亦都可以喺嗰邊做方便，咁啊兩用咯，有啲平板啊3.5mm咁樣咯，咁就睇你自己嘅影片啦，咁睇你自己嘅需要啦，咁就3.5mm 個可換性會比較高啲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想揾緊一對平靚正好聲耳機咧，呢個係絕對會建議你納入考慮嘅名單嘅。咁亦都係嚟緊有授權店鋪啊，朋友嗰邊佢亦都會代理咗呢個品牌呢個耳機嘅全線嘅系列。咁啊，我逐步睇下安排啲影片去俾大家睇，我亦都會試下，因為佢有對中價位咧係相差好少，但我有一對中價位，我個人我係好滿意，但係另一對我覺得佢有少少改善嘅。咁當然每個人聽嘅唔會一模一樣，100% 一樣嘅。咁希望呢段影片同埋資料可以幫到你哋大家啦。你會揀方便嘅 Type C 嘅版本，定係中意買一個可換性更加高嘅3.5mm版本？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。另外咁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嗰度打想要，咁會有Early Bird 首購大禮包同埋優惠價格送出，名額有限，可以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咁下段片再見，拜拜。